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呢個齊來設計頻道啊。咁我哋又一個禮拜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嚟到呢一個屋苑咧就叫做高雲苑。我哋而家企緊呢個單位咧，入邊咧就係一個3房嘅單位嚟嘅。咁點解叫3房咧？其實佢都係一個400幾尺嘅單位，變咗做3房嘅啫。同過往嘅嘢有啲細節嘢變唔同咗嘅，今次亦都。咁我都會想逐一介紹俾大家知道啦。咁或者我哋由廚房嗰度講起先啊。咁我哋入到嚟呢個空間咧，個形式上都係呢個保留翻冇拆到個 MIC 牆身嘅形式啦。咁啊做咗一個雪櫃嘅高櫃喺度啦。咁啊入門口對正嘅位置就係一個鞋櫃嚟嘅。咁亦都呢個櫃比平時嘅尺寸咧應該大少少，因為啲size 有少少分別，因為個客要求上嘅嘢有啲分別，所以咧個闊窄嗰啲位置咧會有少少變動。咁但係盡量我哋呢啲位置咧都會保留翻600闊嘅門口啊。咁膠板上可能今次個影片咧都希望望得到啦，會睇到我哋今次係唔用白色嘅防火膠板嘅，係用一啲布紋嘅形式去做呢個圍身。咁一路延伸到入去廚房㗎啦。形式上咧都係做一個趟門出入嘅，係啦。咁啊做趟門咧，呢度就做唔到趟門㗎啦。我而家廚房呢個位置，好，咁啊一路入到嚟咧，我身後邊呢個位應該都好大變化同之前。大家會見到最大分別咧，就係個洗手盆嘅升盤位置啦，同埋煮食爐嘅位置咧調換咗嘅。咁其實過往咧都有好多業主試過咁樣做。咁最主要嘅原因咧，絕大部分喺我哋嘅接觸過嘅客戶咧，大部分都因為風水嘅問題咧，先至會咁樣調動嘅啫。咁但係如果咁樣調動咧，其實喺我哋嘅角度咧，用法上就唔大分別嘅。其實因為原裝佢呢個升盤咧，都係喺呢個位置嘅。去水其實會好似保留翻以前咁近啲嘅。咁但係以前我哋最早期嘅原因，點解會將個油煙機擺咗近喺呢邊咧？咁啊，因為最主要係想個油煙機近窗啲，咁啊啲油煙可以直接吹到出去個窗出邊咁解。而家呢個做法咧調翻轉啦，咁其實個油煙機喉咧，我哋唔會影響到呢個櫃嘅用法嘅，係啦。咁甚至乎嗰個油煙機喉咧，都係直接喺翻個假天花嘅位置度出去個窗出邊。啊，咁呢個所以用法上就睇下個客嘅要求啦。如果真係因為風水啊或者係其他原因咧，可以咁樣調動，因為個形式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櫃桶啦、調味籃啊呢啲咁嘅嘢做翻晒。咁用法其實都唔大分別嘅，只不過係將呢一套嘢搬咗過嚟咁解嘅啫。咁但係用死角嗰啲位置咧，其實都係變翻喺啲空間度用啦。咁大致上個廚房其實都係其他位置都係啦，圍身啦，呢一啲板後邊嘅空間都係做咗圍身啦。咁其實同以前講嘅嘢差唔多嘅啫，呢啲位置唔大分別嘅形式上。咁同埋最主要個分別就係顏色上有少少變動。今次個客特別要求想用一隻綠色嘅櫥櫃喺個吊櫃上邊。好啦，今日入到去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咧同過往嘅形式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我再轉一轉入去，我企喺個洗手間度講。咁好明顯見到個顏色嘅分別咧，就係乾濕分離。咁乾嘅位置咧就用一隻淺色嘅瓷磚，係啦，長地磚嚟嘅。咁洗手間係入到去呢個企乾嘅範圍咧，就係用一隻黑色比較深啲嘅沙色嘅瓷磚，咁就做咗長地。咁如果喺我哋咁多個 project 入邊咧，呢一個方案咧都比較新穎少少啦，喺我哋即係咁耐以嚟，因為個客嘅要求，我相信啦，應該最主要都係因為清潔嗰個問題會方便啲啦。咁但係我自己都會覺得，如果你一個洗手間入邊咧要去分顏色磚嘅話咧，我都會建議好似而家咁樣做。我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牆身一個色，地下一個色嘅，係啦。如果係咧，就牆地一個色。但係而家我哋就用咗個玉屏咧，用咗一個黑色嘅玉屏咧，去間翻斷呢個空間啊。咁方便啲啦，咁樣用咯。咁甚至乎裝咗一啲嗰啲叫做摺凳啦，係啦，咁方便呢個單位入邊嘅人用啦。咁洗手盆櫃都係嘅。
上次都有講過㗎啦，個櫃深薄深淺啦，會影響而家坐廁用個空間啦。咁呢啲都係形式上同我哋之前定嘅差唔多，係啦。咁啊假天花，咁呢個就頭先講嗰個鞋櫃啦。咁大致其實廚廁個分別就係同之前講嘅嘢單位有啲分別啦。咁啊出到嚟咧，好啦，呢個業主亦都有啲要求嘅，佢想將一張標準啲嘅飯台擺翻喺呢個飯廳嗰度。咁所以變相咧，而家你見到而家眼前呢一套所謂嘅 C 字櫃啦，連埋呢個暗門嘅入牆櫃啦。其實就會擺咗喺而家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咧，因為打唔到開門嘅問題咧，喺呢3個櫃門嘅位置咧就變咗做趟門。而最近大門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咁大門咧，就係做一個鞋櫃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向呢個方向用嘅時候。咁甚至乎有啲趟板啊嘅形式啊，呢啲咁嘅會做翻喺度啦。咁呢啲因應業主要求啦，防火膠板，咁啊儲物櫃。咁或者我先講咗呢個房先啦。咁啊做法咧都係嘅，最主要我哋會褪咗個櫃某一個尺數出嚟，大概1尺到嘅空間咧，咁就去做呢個儲物櫃。咁但係呢個櫃咧係向房間入邊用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咧，而家我哋經呢個暗門咧入去第一個客房咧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啲燈光有啲反差，入邊咧就係白光燈嚟嘅，房入邊。咁而家我哋片客飯廳出邊咧。佢哋就用咗一啲盒仔燈，其實所以個氣氛上有啲分別。咁啊過渡入到嚟咧，頭先講到個書櫃啦，咁啊喺房入邊又用啦。咁我身後邊呢啲空間咧，就係一張書台，窗口嘅位置有個書台，同埋有一張高架床，係啦，咁啊張高一張低，咁啊亦都係衣櫃儲物啦。呢啲都唔使點樣講噶啦，基本上櫃桶啊。成啊咁樣，咁呢間房就用啲偏淺色嘅色通，咁同以前嘅做法，早幾條片嘅做法一樣。而家我哋現場咧呢一啲位置嘅油漆咧，基本上都唔會做噶啦。我哋基本上係用板去封埋呢啲位置，係啦，等長遠可以好用啲啦，襟用啲啦呢啲位置，係啦。咁第一個房就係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咁啊出到嚟咁樣望個鏡頭好靚啊，我覺得今次呢一個好。咁啊過到嚟啦，咁啊一個玻璃趟門，做咗第二個客房，咁啊有一個影音空間喺度啦。嗱，咁門頭頂都係裝冷氣嘅，俾翻個客飯廳位置。咁呢個房咧就其實同之前差唔多，咁啊佢就做一張3尺床啦。咁呢邊就有一排衣櫃，衣櫃最尾咧就會有張書台。咁形式上會類似，會同之前有啲相似㗎啦。咁啊，冷氣機都係裝咗喺嗰個膠頭上邊啦。咁啊，第時預咗啲窗簾就遮翻啲喉啊，同埋啲空隙嗰啲位置都係裝窗簾啦。咁呢個房間其實基本上就係咁嘅啫。咁啊，由廚房延伸出嚟嘅圍室咧，都係用咗呢隻布紋啦，去到呢度。咁啊，其實應該冇咁白㗎。而家你大家望片咧，其實望到天花同啲膠板嗰個色咧有啲色差喺度。呢隻布紋係帶少少灰嘅。咁我入到去呢個主人房，亦都係啦，個天花燈係偏白啲嘅，係啦。咁形式上，一張油壓床，咁啊3個櫃桶啦，床頭書台，係嘛。咁我哋另外呢一邊咧，亦都係啦，做翻儲物嘅衣櫃啦，咁啊全部用咁大門嘅，係啦。咁甚至乎嗰個空間，認為櫃桶唔夠，就可以再加啲櫃桶喺啲低位咁去用。咁形式都係用翻呢隻膠板嘅顏色去做啦。咁啊咁大門，全部都係咁大門咁樣。咁咁大門嘅好處係一路以嚟我都係覺得，始終冇個抽手嗰啲梳罅會靚仔啲嘅成個空間。所以你望落去咧，都係嗰樣嘢，個個都會話：喂，好似冇嘢睇咁樣間屋係啦。咁大致上成間屋行咗一次咧，其實個狀態就係咁樣。咁其實偏向多家私嘅，係啦，同埋同過往個分別就係佢比較大一張，即係有個正式有個餐台位置喺度。咁但係始終個空間咧，即係有翻唔可以太重。咁你話喂好似好逼喎，咁冇辦法呢個位置你有儲物。又要擺到啲台凳嘅時候咧，其實坐呢個位咧 OK 嘅，即係試過都冇乜問題嘅。呢個位我覺得都合理嘅。
係啦。咁啊台如果要再 extend 再長啲嘅時候，就將台再搬出邊。所以會建議咧對面呢啲台呢啲凳咧就會做翻一啲 bench 咁嘅形式擺入去。咁如果一家人頭先你哋見到有1、2、3、4張床，其實基本上咧都起碼4個人住起㗎啦，呢度係啦，可能有5個添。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，間屋嘅成個行勻晒之後就，咁我哋轉一轉個鏡頭講下第二啲嘢先。好啊，咁啊其實今次呢個單位喺高雲苑啦，咁其實佢偏早交場即係 target 時間好準時，其實有鬆添嘅。咁啊交咗個場，聽日就俾個客㗎啦。咁其實當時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業主有個要求就係佢想喺個客飯廳嘅位置咧，用翻呢一類嘅盒仔射燈。咁有個好處喺我哋個形式上，其實燈光嗰個色溫咧，不論頭先好似你見到房間入邊嗰啲嘅天花燈，我哋叫吸頂燈啦。如果就算你去任何一間公司或者係其他地方去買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色溫咧可能會配搭唔到嘅，因為當裝修好似而家我哋身旁嘅呢啲咁嘅獅子櫃嘅燈，可能我哋個色溫係3500K 嘅，咁其實我哋呢啲盒仔射燈咧，呢啲用叫 GU10嘅燈膽咧，其實我哋都會用翻3500K嘅燈膽啦。咁但係當去到房間嘅時候咧，如果喺出邊買一啲燈飾，可能佢會揀咗一啲係4000K。或者係3000K 係啦，咁有啲客咧好執着啲色溫嗰樣嘢嘅，有啲甚至乎佢哋會可能有啲測色溫嘅機咧去 check 都唔出奇。咁有啲人會好在意啦，咁有啲唔介意，佢覺得咁樣分咗區域個色差冇問題就可以㗎啦，咁樣係啦。甚至乎咧，因為其實過往我哋所有嘅片入邊咧，好多時就係全次嘅燈咧。我哋個燈飾都基本上係包咗喺個合約入邊啦，咁基本上係送埋俾個客啦。咁但係我哋通常都會採用 GU10嘅燈膽嘅，好少用嗰啲吸頂燈或者係嗰啲叫做慳電膽咁樣嘅圓盤燈咁樣嘅。咁射燈出嚟就會有氣氛啲啊。二嚟就我哋會覺得嗰個級數有啲分別嘅出嚟個感覺。因為而家你見到而家片入邊應該都同之前好大分別嘅。當個客飯廳或者以前最早期我哋上年嘅片都係用吸頂燈嘅時候咧，用盒仔射燈嘅時候咧，即係 GU10嘅膽啦，其實成間屋嘅氣氛會唔同咗嘅。啊，咁呢樣嘢想同大家分享下。二嚟咧就係就算你揾到一個3500嘅吸盤燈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大機會兩間公司唔同嗰個做法咧，大家嗰個3500嗰個色溫都唔同。舉個例，我哋曾經試過咧，有一類客咧，佢要求呢啲燈帶咧喺英國買啲LED 翻嚟，咁嗰啲色溫咧都係3500K。咁但係佢咧，其餘嘅房嘅位置咧，佢就用一啲國內嘅3500K嘅吸盤燈，甚至乎燈帶亦都有。咁但係出嚟嘅色差咧都好大分別嘅。咁唔同國家、唔同產地嘅色溫咧，其實都會有啲影響嘅。咁呢樣嘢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想回應翻近排有啲留言，甚至乎就打電話嚟問咧，究竟我哋公司個做法上係咪外判出去㗎咁樣？咁其實咧到目前為止啦，呢年幾入邊我哋去接觸居屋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冇外判嘅，係啦。所有嘅居屋基本上都係我哋所有自己公司嘅師傅去處理，我哋去度尺、去安排生產，係啦，絕無外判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大家可以放心，唔使擔心話因為個工程外判咗出去而影響嗰個啲櫃嘅質量啊，或者裝修現場油漆嘅質量啊嗰啲咁嘅嘢，係啦，呢樣嘢大家可以放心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，如果喺我哋嘅角度啊，又點解話唔係外判咧？一度都係 keep 住自己做咧，因為如果我哋班底係自己嘅時候，設計師或者我或者係所有師傅係自己班底嘅時候咧，唔係外判嘅時候咧，個成本其實相對係會低啲嘅，係啦，一手包辦所有嘢，咁可能甚至乎有啲嘢係唔需要俾人哋食多一陣，係啦，咁樣嘅形式，咁所以絕對會有個優勢喺度啦。另外有啲嘢想分享一下嘅，我哋轉一轉個鏡頭先，係啦，咁咧其實咧去到呢一個位咧，其實開始有啲客咧會問我哋，喂，究竟呢個位置而家做唔到天花嘅時候咧，可以有冇其他修飾啊？
咁其實就老實講，暫時就未有嘅，因為大部分咧用得呢一類形式單位嘅客咧，基本上譬如個雪櫃對上咧，基本上都係想儲物為主嘅。佢有啲人話：可唔可以加個燈槽出嚟啊？咁樣嘅時候，可以，當然係可以嘅。但係你相對有啲櫃嘅時候就要犧牲咯，可能甚至乎個櫃門係要喺呢一邊開出嚟咯，就唔可以喺呢邊咁樣打開。係啦，可能要喺大門對上，咁有好多嘅影響嘅，同埋盡量，因為我哋想保留翻原有樓底嘅高度，等間屋顯得高啲，係啦，唔需要刻意特登話蛇添足去做一啲特色嘅天花喺度，係啦，我哋個宗旨係想個裝修可以 keep 到嘅，起碼有10年20年，你都唔會覺得 out 嘅，係啦，咁呢一樣嘢係我哋好想俾大家知道㗎啦。咁暫時今日講嘅應該都係咯齊晒㗎啦。咁我可能嚟緊下一個單位應該都會係高雲苑嚟嘅。咁我哋陸續睇下最接近可以拍到啲咩單位嘅時候咧，再放上 YouTube 俾大家去欣賞一下，好唔好？咁暫時今日係咁多先啦，拜拜。